嗱，去到 MC 第四條2026.0038，嗱，問啲咩呢？俾咗四個近似值我哋嘅。咁當然我哋做嘅時候呢，唔好靠撞啦。嗱，先睇睇 A 呢一個 option，就係 correct to the nearest ten，準確至最接近嘅十位數。咁2026.0038咧，有冇得2030嘅？咁點會打2020啦？所以 A 咧係錯嘅。嗱，B 部分問啲咩呢？就係叫我哋咧 correct to seven significant figures，準確到七位有效數字。嗱，2026.0038，咁咧如果去到七個有效數字嘅時候咧，變到2026.00，三後邊係八喎，進位啦，變到004嘅。咁所以咧 B 咧都係錯嘅。好啦，去到 C 呢一行啦，準確到咧六個有效數字 correct to six significant figures。2026.0038啦，有冇睇2026.00？嗱，後邊嘅三咧四 cm 又唔使進位嘅，剛剛好同 C 呢個答案咧所提供嘅數字一樣。好啦，睇埋 D 點解錯啦？佢叫我哋咧 round up to the nearest integer，準確到最接近嘅整數，嗱上升入法啊。好啦，2026.0038褪上嘅整數都係2027啦。咁點會2026呢？所以答案呼之欲出咧就係 C 啦。